再配埋呢個魚皮餃，咁就非常好嘅。夾啲添，係夾條菜，因為佢落生菜。其實就係外邊嗰個皮啊，睇唔睇到？外邊呢個皮咧，佢裏邊係混合咗魚肉落去㗎。魚肉啦，係啦，又乾又硬啦。接嚟試下呢個，老婆已經試過，好滿意。因為佢對呢個要求好高，佢亦都係好中意食呢個嘅。就係肉啊，20蚊買咗，啊牛肉38蚊，其他嗰啲係11蚊、10蚊嚇。火龍果9蚊8毫8，唔係話10蚊嘅咩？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而家已經9點啦嚇。今日咧早上落咗一場好大嘅雨，咁但係考慮到咧要去飲茶，所以咧我哋晏咗出門口。哇！呢度一樣塞車喎。近期啊，廣州日日都係有落雨啊，咁但係塞車咧就幾時都會塞喎。哇！廣州咁鬼多車嘅嚇。我又想請問一下香港觀眾，你哋經常會去深圳咧，其實會唔會有呢啲情況？經常見得到，車就肯定會塞嘅，但會唔會好似而家咁樣啊？9點，而家其實已經過咗啦，係9點18分㗎啦。係塞車，廣州汽車保有量好大咩啊？其實咧，廣州咧已經有限行啊，外地車牌朝頭早高峰期咧入嚟咧係要申請嘅，即係譬如呢一度環市路咁啊，咁啊，但係係有改善嘅，即係都仲有車會入嚟嘅，但係咧情況咧冇想像中咁差咯嚇，你可以想像到之前有幾差，即係嗱省城即係省城喎，你話啊真係好鬼多車，其實廣州咧嘅停車亦都係一個好大叫老大難問題嚟㗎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咧就係金沙洲，點解係金沙洲咧？即係平靚正啊，固之然㗎啦嚇，呢個係毋庸置疑嘅。但係市區有冇平靚正都有，但係咧適合去停車揸車去飲茶嘅地方咧就不多嘅市區，因為停車費實在太昂貴啦，貴過個餐茶錢。冇錯啦。所以點解成日啦去啲邊咁樣，你就停車就唔使錢。冇錯啦。去遠少少。係啦。你喺對面啊，嗰啲去天河㗎，塞車塞到。係啊，9點幾㗎啦，而家9點半咁滯啦。係啊。今日我哋晏啊，飲晏茶，落咗一日雨。落咗一日雨啊！咁嗱，嗰啲貨車客車咧，仲停喺呢度違例停車，咁然之後等客咯。不過廣州咧就冇深圳罰得咁重嘅，嗱有一步啦，係咪？咁啊當然啦，仲有其中一個原因，其實落雨咧，佢係警察先生啊、交警啊係會稍為適當放寬少少嘅。Sir 仲喺度捉電雞添，不過佢喺度玩緊電話啦。嗰邊啊，去火車站啊，你睇下塞到不得了啊！不過落雨嘅好處咧就係個天氣非常之好，而家空氣指數17。但係今年咧係但係個天又冇藍天白雲咯。白雲啊！以前夏天係藍天白雲噶嘛，但係而家咧空氣係靚，但係永遠都係落雨咧。咁另外仲有一個咧，即係晏咗出門口啊，有陣時落雨就不知道啦嚇。而家咧去到金沙洲，我哋飲茶嗰度咧，只需要11分鐘，係零塞車。喺呢度過去，路上車真不多，就係先頭環市路嗰度塞咗少少。但係對面就塞喎，哇！都係咁噶啦，其實每一日都係咁。當我哋一過咗金沙洲大橋咧，就意味住嚟咗金沙洲啦。佢係一個島嚟㗎嘛，係一個島嚟嘅。咁啊，有一部分咧係屬於廣州白雲區啦，有一部分咧係屬於南海啊，佛山南海區。我諗啊，如果你譬如移咗民嗰啲，對呢個地方唔係好知。係啊，不是太熟悉㗎，可能會，因為佢係即係近20年先至出現啦。開發，因為以前咧，我哋係去呢度拜山嘅。係啊，即係荔灣嗰啲好多都喺呢邊拜山嘅。咁啊，後期就嗰啲墳呢度遷走晒，咁啊，跟住呢個島要開發。咁啊，仲有就係
當時以前我仲喺國企做緊嘅時候咧，同我哋有一個叫兄弟學校啊嚇，因為大家都係屬於廣州市教育局管轄嘅叫勞動技校，我哋會叫勞技啊，咁啊經常送貨去嘅。以前仲有冇橋先啊？係呢啲橋咧後期起啊。都係後期。哇！你喺對面塞車到9點嘅咯喎，過咗。係啊，好多人住㗎。哦，後期政府就開始將啲人咧呢邊又起經適房啊咩嘢啊。經濟適用房。係啊，即係好似香港嘅居屋啊，咁上下。即係賣就要補好高地價咁嗰啲咯。平啲嘅。但係所有權係屬於你嘅。係啦，咁就開始呢度慢慢發展。諗唔到而家都仲有嗰啲貨車入去嘅。上次我哋嚟呢度食燒雞，係咪燒雞啊？咪好好食㗎啦！哇，好大個氹我哋。係啊。唉，佢唔整下。嗱，嚟到金沙洲咧就係咁㗎啦嚇。因為都係自己顧自己嘅啫，呢啲嘢自己有經費就快啲搞好佢。即係你個區有錢咁咪搞係啊，有錢好似我哋成日笑荔灣咁樣又掘地咁樣。白雲區咁樣，佢白雲區冇乜咁嗱，笪地就係咁啦。係啊，佢搞嗰邊啦，梗係白雲新城。梗係啦，白雲新城。即係白雲機場嗰邊啦。呢度搞到等你啲人入住咗即係換著個位係市長，你都會咁啦，梗係將啲資源擺喺靚嗰邊㗎嘛。係啊。咩黃邊啊嗰邊嗰啲。呢啲咪遲啲先咯。係啊，呢啲咪又等等咯。等等先咯。但係早期佢依邊開發嗰時就資源放呢邊。咁啊都係咁嘅。而家入咗金沙洲。一入到嚟咧，你就會見到好多。沙鳳站呢個係。有市場啊。地鐵站係沙鳳啊。有超市啊，好多廣州老城區嘅人民咧都搬咗過嚟呢度㗎。以前我同事佢住喺越秀區嘅。佢後期都買咗呢邊。哦，都喺度置咗業。係啊，跟住嗰個科長又想買呢邊萬科嗰邊。但係買唔到啦，已經。後期就遲咗啦。唔係遲咗，後期佢揀咗去芳村。唔係榕岸啊。即係海珠區啊。哦。嗰度梗係好啦，嗰度升得快。咁呢度咧嗱，又唔好講佢成日講佢唔好啊，有幾樣好處嘅。係點咧？第一有江景。第二，先頭我哋咪話停車市區好難啊，好貴啊，有錢都停唔到。喺呢度係唔會嘅。係啦。阿舅父仲可以喺呢邊揾到個免費車位。長期啊！因為嗰部車仔。係啊，蝕埋少少咪係咯。係啊，蝕埋少少可以揾到個免費車位。咪金沙洲啦，對面大家睇唔睇到左前方停晒喺度，其實全部都係違例停車㗎，我都唔怕講埋啦。咁你唔好頂住人哋嘅巴士咯，係咪先？頂住個巴士咁梗係唔得啦。咁啊，同樣咧喺呢個前提之下咧，喺呢度啊嗰啲要付費嘅停車位，其實亦都唔貴嘅。無論係月保啦㗎啦。佢要前面梗係屬於往期㗎啦。係嘛？又或者係林寶啦，唔係林寶堅尼嘅林寶啊嚇，臨時停車啦，都係。好少好貴，喺我印象中零啊！呢度係呢度幾百蚊可以。我都好耐未試過喺度要交停車費，交都係3蚊5蚊咁樣，意思咯。咁嗱，好似有前方呢部呢一堆，唔係呢一部，係咪？咁佢夜晚就咁停住喺度。好旺嘅晚黑，好多人住咗過嚟呢邊。呢個係中海金沙灣係嘛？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嚟到呢度啦，就係準備。幾快喎？呢條路。唔係快唔快嘅問題，係塞唔塞車嘅問題，係今日唔塞車。平時可能塞到死。係，平時就係呢個掉頭都塞5-6分鐘夠膽㗎。都好多潮州人。好多，連個大廈都係叫潮汕人起嘅名嘅，好有趣嘅。我哋去前邊嗰個露天停車場嗰度停車。嗱，好似呢啲咁樣，佢一路全部都係咁停喺度㗎，所以我就話先頭就話，即係佢呢度咧，警察又唔會抄到好密嘅，咁但係你唔好太離譜咯，係咪？咁但係你係如果喺翻去譬如話連新路啊、百靈路啊、中山路，你咁停啊，抄到交到你車都拖埋，你夠膽死嘅。其實過嚟好快嘅啫。好快啊！我哋用咗21分鐘。你如果坐地鐵咧，係大概都係中山八路過去咧，嗰個地鐵站過去坐多2個站。冇錯。
我哋就嚟呢度啦。幾乎近期我哋嚟金沙洲都係嚟呢度。呢個萬億廣場，即係其實金柏啊，前少少睇唔睇到？佢以前有萬達嗰啲嘅，好似可能冇咁多人啊。咪係我哋唔去啫。係嘛？有。可能應該都好多人。我哋都好冇咩。嗱，就算對面啦，誒有潮州菜飲茶嘅有，不過我去翻嗰間啦，順德飲茶啦，好多嘅呢度有摩天輪。呢度最近地鐵站沙貝站啊，前邊啱啱有個巴士經過啦。就係萬達。就係萬達啦嘛。好似係啊，我記得。好多巴士啊，其實佢仲有環線、環島線。係啦，嗱，客運站係咪？呢個係佛山、廣州好密嘅。係啊，佛有個佛字就係廣州、佛山一齊都經過嘅。如果你話講到廣佛同城，好多廣州人搬去住嘅兩個地方啦，第一個就係呢度啦，金沙洲。咁啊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千燈湖啊，千燈湖係稍微貴啲嘅，就係嗰度環境又會再好啲，但係又遠啲。會平啲。千燈湖反而平啲啊？係啊，但係遠啲咯。遠啊嘛，因為佢係。金沙洲係貴啲。金沙洲咧，理論上行政上有部分咧都仲屬於廣州，咁有啲人又好糾結，一定要廣州嘅，咁你冇辦法啦，係咪先？因為有啲外地人咧，佢係追求呢一樣噶嘛，搬去千燈湖啊，係啦，追求嗰個叫做地址 IP。搬去千燈湖咧，就係嗰個廣州人，老廣州啊，但係好多人都冇啊，廣州嘅冇咩所謂，因為我哋啲親戚全部都過晒去，好多大部分呢度入去啱啊嘛，係嘛？係啊，呢度入去啊。啊，車太少咧，唔慣啊，好少會見到咁少車，所以都唔係好認得啊，幾難得啊！誒，之前喺度停車霸到個位，好似中咗獎咁。嗱，而家大把停車位。前啲咯，前啲梗係前啲咯。如果你都係買嘢，唔使拎咁辛苦啊嘛。頂正嗰個商場門口咯。上次我哋咪停呢度咯，係咪？啊，全部粵 A 又唔係。都係以粵 A 為主。喺廣州老城區咧，你係好少會見到有咁大個露天停車場，地下都會有。金沙洲有。金沙洲就比比皆是。吉之島幾大啊？冇錯。人哋嗰個吉之島係嗰個叫咩嘢？好似成個商場咁樣。喺老城區嘅吉之島啊，唉，好似大概係超市仔、便利店大啲咯。超市仔咁啫。係啊。呢度你睇下。同埋盛街冇咩區別。係啊。盛街咁上下，細超市。只不過佢積到分啫嘛，嗱，你睇呢度大島，仲有充電添嘛，不過我唔充啫嘛，嗱，嗰度有充電。早9:40，商場啱啱開門啊，同上次係差得遠，上次全部都係人，咁好正常嘅嚇。有啲鋪頭都仲要未開門添，我哋去鳳庭酒家食早餐。係咯，未開嘅鋪頭。未開㗎，係啊，人哋未夠鐘開㗎嘛，10點啊嘛。但係咧嗰啲 sales 就要返工㗎啦嚇。係啦係。呢度話賣大薑，係啊，嗱，呢度上去鳳庭酒家。仲有得睇電視添啊！呢個蓮塘口岸嚟嘅喎，原來蓮塘都係有過貨物嘅，我都係而家先知。啊，大家對呢度應該都比較熟悉啦。上深圳買菜，好睇下有啲咩食先啊嚇！我哋嚟飲茶嘅，燒賣、牛肉包、叉燒酥。南乳脆皮粽，哇，好有新意啊！同埋呢個腸粉好好食嘅，鮮奶貝包，連梳乎厘都有添。芒果小布甸，哇，佢可以整到咁靚。同埋仲有象形蘋果包，喂，桑葉苗瘦肉湯浸桑葉苗，呢個早餐食呢個少見啲，連豬油撈麵都有添。又或者係港式菠蘿油，仲有櫻花奶油慕斯、奧爾良雞翼拼薯條。順德
菜係好中意咁嘅，順德嗰啲茶樓，仲有豆腐花、牛脷酥、腐皮卷啊。咁啊呢度啲點心咧，同市區嗰啲咧就唔會係咁千篇一律㗎啦嚇，就可以多啲新派啲嘅選擇，有貧葉果、家鄉貧葉果、咖喱金錢肚。咁啊，又或者食個粥咯。啱先頭揸車嘅時候咧，同大家講嗰個話題咧，廣州咧好多嘢都係好平㗎，但係唯獨咧停車係好貴嘅。等我回想一下，從幾時開始咧？好模糊啊，因為嗰陣我仲未開車。但係咧，事實上啊，係出現咗呢個政府定價開始，咁就貴，因為唔係話自由定價㗎。咁佢一定咗嗰個最高標準係16蚊一個鐘咧。咁啊好多咧就可以揸住呢個指標咁樣嚟自己停車場定價啦。譬如話路邊係最貴嘅，市政嗰種停車有種叫重點區域嗰種係最貴嘅。咁咧最高一日係可以去到300幾蚊㗎嚇。而家咧就到9月1號開始啊，最貴嗰種停車位咧就開始降價啦。咁啊有觀眾就話：喂，點解會你可以收到45蚊一個鐘咧？係啦，佢個原意咧就係開始係好平嘅，好似呢度寫咁咧，開始咧係一個好便宜嘅價錢㗎。但係咧後來咧就會再一路加價，但係夜晚又唔收錢㗎喎，好有趣㗎。係啊，當時咧停一晚係可以停得到幾百蚊出嚟，停一日嚇，停一日。佢係累進制增加，咁佢嘅原意就係話想車主咧停喺嗰度咧就快啲停完就走啦，就唔好喺度阻住咁樣，即係多啲人使用。但係事實上咧，可能隨住大家用車習慣變化咗咧，可能呢種情況都係要作出一個改變㗎嚇。咁我哋回想翻嗱，啱啱我哋睇到深圳啊，之前我哋又去過深圳啊，大家都應該去過深圳啦嚇。深圳停車咧真係冇廣州咁貴，深圳好多嘢比廣州貴好正常，但係停車係比廣州便宜㗎。無論係月保也好啦，又或者係臨時停車都好啦，同埋咧佢市政係會推出好多免費停車位，而唔係好似廣州咁，廣州咧就係市政咧推出嗰啲免費停車位咧係比私人嘅還要貴嘅，咁啊好奇怪㗎嚇。停路邊嗰啲咧，好多人甚至乎寧願違例停車，違停車罰200啫嘛，加之後交警又唔會日日嚟抄嘅。但係你去停正嗰啲先頭講啲300幾蚊一日嗰啲咧，仲貴過俾警察先生抄牌。好似我哋屋企樓下警察啊，我有留意啊，即係譬如話7點半以後，佢都有我見過一次3個月，咁中到先算啦，好過停佢月保啊嘛，係嘛？咁其實唔係一個好健康嘅現象嚟㗎。不過時至今日，你話想再將個價錢降翻落去，亦都係不可能㗎啦。市區嗰啲正如先頭講啊，什麼百靈路啊、六榕路啊嗰啲，好貴啊，一停16蚊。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平時都好少揸車嘅，咁都好嘅。好處就係市區揸車嘅人會更少咯。咁啊，大家要揸車都係嚟金沙洲飲茶嚟，睇下先頭嗰條路幾好停。包括我哋上2次啊，或者以往嚟金沙洲咧，都唔會話揾唔到停車位啊，好頭痛啊，或者好貴嘅。咁但係譬如話，我今日要去東方賓館飲茶咁，算咯，嗬，我就唔會揸車去嘅啦，冇咁嘅必要，坐巴士咯，都啱嘅，其實都係。我睇下社交媒體啊，咁啊，廣州停車要幾錢咧？譬如話天河核心商圈10蚊到16蚊之間，咁啊，譬如話有啲商場咧，東方寶泰咁啊，消費滿100蚊免停3個小時，又或者天河居然之家亦都係有嘅。咁但係咁喎，你有留意啊？我好耐之前揸車過去東方寶泰，好難停㗎喎，而且外圍亦都係會塞車㗎嚇。呢一個咁啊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得清楚啦？呢個咧就係我先頭所講嘅嗰種路邊市政停車位啊，重點區域，睇唔睇到重點區域嗰啲字啊？首先咧，5蚊係半個鐘，第一階梯。如果你一路冧啊，呢個仲係舊標準啊嚇，睇唔睇到單次最高工作日328蚊？呢個就係舊有標準啦。呢個係海珠路嚟嘅，我大概都估到係邊個位啊？海珠路啊嚇。
咁啊停就算嗱，好似呢一度咁啊嚇，停3個鐘頭以上13蚊，係半個鐘都啫喎嚇。咁第一、第二個鐘都算平嘅，10蚊啊都可以重點區就得啦，冇乜所謂嘅。咁但係咧去到後邊嗰啲咧，你就要13蚊半個鐘，即係26蚊一個鐘，好揦脷嘅。好多人咧仲講笑啊，因為按呢個標準執行咧，番禺某啲地方都係咁樣執行。我哋試過啦，有一次去食腸粉定食咩，食完之後咧，一埋單停車仲貴過食腸粉嘅，真係有趣嘅。仲要個腸粉唔好食喎，嗰次好多人仲笑啊，番禺啊停車啊仲貴過去到深圳啊！停車又減價啦嚇。大地鐵咧又準備加價喎，咁啊出行嘅人會唔會更加願意用電雞咧？因為嗰種停車位減咗價之後，你又會唔會多咗人停咧？咁理論上應該係會多咗㗎。譬如好似我咁，我見到咁貴，我梗唔停㗎啦，係嘛？傻嘅咩？但係其實佢只不過係將個上限降低咗，嗰啲費用係冇減到。地落好單啊嚇！佢魚皮餃入邊有冇麵嘅？魚皮角、韭菜餃、燒賣，加多一個麵，咁啊呢個價錢應該已經係打埋折㗎啦嚇，係嘛？可能係咯，有啲小數點嘅。唔係，未打折。點會啫？佢係整㗎嘛。深真係同喺市區嗰啲係有啲區別嘅。老城區唔好講市區，呢度都屬於市區嘅。冇點嗰啲啊。係咁，同埋大家會唔會有睇到赤崗嗰一集咧？嗰啲點心真好食，不過嗰個餐廳咧個冷氣咧就可能嗰日比較熱啦嚇。哇！一路食一路抹汗。至於呢度咧，點心出品都唔差，但係咧坐得仲更為舒服啊，好爽啊！不過可能冇得打折啊呢度。即便如此咧，都係會有好多人過嚟飲茶㗎。老城區咧有咁大嘅茶樓咧不多咯，唔係淨係長者㗎，後生都有嘅。好啦，麵都嚟咗啦，咁係呢個銀絲麵齋麵嚟嘅，因為佢落咗2條生菜嘅，雖然佢係齋嘅，份量唔少係嘛？係喎。咁但係因為你其他點心，都食。再配埋呢個魚皮餃咁就非常好嘅，夾啲添係加條菜，因為佢落生菜，佢咧就冇標榜自己話係西關麵嘅，咁啊所以冇乜所謂㗎啦有啲葱啦，有啲蔬菜啦，個麵睇上去蛋麵嚟嘅應該都幾靚，唔係嗰種咬橡筋嗰種。點好魚皮餃？係，試下啲湯。好熱啊！啱咪先好熱。食唔到太熱。鹼水麵嚟嘅。哇！琴晚落咗好大雨，今朝我哋原先都諗住唔出嚟嘅，但係屋企又好似冇咩食喎，咁啊都係出嚟啦。幾舒服啊！幾舒服啊！冇咁熱啊，係啊。即係唔係真係為咗話食個麵飽肚，仲有辦法嘅總會，但係真係出嚟行下先至舒服嘅。有啲觀眾話好嘈啊！嗱，呢度就唔覺嘈。嗱，呢度就唔覺嘈，因為好安靜嘅。佢有地氈又成咁。地氈又成，真係唔覺嘈。如果俾你揀咧，你住金沙洲好啊，抑或還是係住千燈湖好嘅？翻工就住天河。天河買得起就梗係最好啦，係嘛？但係買唔起嘅咧。但係如果你話生活呢邊幾好，純生活咁就。千燈湖感覺規範啲嘅，係，但係又感覺再遠啲。嗱，譬如好似我哋今日嚟呢度咁，其實塞咗啲咁多22分鐘。之前同大家講過啦，疫情嗰陣，疫情啊開到最快啦，都要半個鐘，係啊。咪而家1個鐘啊，閒閒地。上次我哋去都要1個鐘啊。係啊，咁嗱，你金沙洲咁咪，而且千燈湖有個少問題係，佢冇咁多接駁巴士，就算你坐地鐵去到都好，焗卡一定係要揸車，係咪？呢度坐地鐵。呢度咧，你就真係可以坐地鐵先，我哋見到有接駁巴士啊，或者你再慢慢開部電雞咯，都得。
而且個地鐵站咧就冇離市區咁遠呢一度啊，一陣就到個2個站就到嘅啦。但係千燈湖咧就都幾遠嘅，老老實實嚇。地鐵我淨係講地鐵，咁但係咧就千燈湖冇咁多塞車。呢度咧就基本上都會塞車，不過先頭大家都見到咧，過9點啊啲車出去市區都仲係塞嘅。咁啊，各有長處短處，各有優勢啦。方向嚟玩啊！係啊，係啊。嗱，如果你話換着傍晚4點零鐘過嚟，咁啊已經開始塞㗎啦，咁啊唔嚟㗎啦，係咪先？農曆新年啦，新年大時大節咪過嚟咯。佢啖湯都幾清嘅，唔係韭黃咯，都係有鹼水味嘅，咁但係就冇配醋咯。好神喺入面。但係食起身好舒服嘅係，最緊要舒服係12蚊幾 OK 啊。超爽口，跟住好靚。你有冇睇佢揸完得好靚啫？好滿意個麵。係有少少仲帶好滿意。水嘅。蛋麵唔係乾咗嗰種嘅，有啲要風乾埋啊！嗰啲嘢真係好硬好硬。個麵好好好滑就食落去好似食緊嗰啲公仔麵咁樣嗰種感覺㗎，即食麵嗰種感覺。唔係嗰種爽彈。再爽口啲。呢個時候咧，魚皮餃亦都嚟埋啦嚇。其實最初原先係想住魚皮餃配呢個麵嘅，而家都可以嘅，而家都可以。因為佢哋餐廳亦都係有配公筷，不過兩夫妻唔使嘅，老夫老妻。我更期待個魚皮餃啫。順德餐廳做魚皮餃應該都唔會好失禮人㗎。嗱，飽滿嘅係同埋緊緻嘅呢兩樣做得埋一齊不容易啊嚇。同買嗰啲真係唔同嘅喎，買嗰啲都已經好好食啦。啲肉咧唔會話好多雜質啦，有裏邊有嗰啲應該係芝麻嚟嘅味道咧。順德魚皮餃咧又會叫魚皮角啊，嗱，似唔似一隻餃子嘅？其實咧，陳皮角啊？唔係魚皮角啊！咁啊係啊，順德名小食啊嚇。通常咧魚皮角咧，你都會喺前邊再加埋順德2個字嘅。好清淡啊！係嘛？雙皮奶咁嘅大良雙皮奶，魚皮角就順德魚皮角。夾多隻先啊！夾多隻啊？有隻未煮開喎。我整啦嗰啲。嗱，好多人咧第一次聽見魚皮餃咧，就以為係用魚皮包嘅餃子，其實唔係嘅嚇。魚皮唔係外邊嗰層皮因為咧用魚肉經過加工，再比紙更薄嘅皮就係呢個啦。其實就係外邊嗰個皮啊，睇唔睇到？外邊呢個皮咧，佢裏邊係混合咗魚肉落去㗎，所以咧食起身咧，佢係會有少少爽口㗎。咁啊，通常會用咩魚咧？就用鯪魚，因為鯪魚啲肉咧會比較緊實啲嘅嚇。膠質會比較重，更有黏性㗎。咁啊爽口啲，咁你攞其他嗰啲魚肉會散嘅，咁就不是太好嘛。刮咗嗰啲魚青出嚟，鯪魚喎，去咗皮先，刮咗啲魚青出嚟，咁然之後咧就混合埋呢個皮裏邊咁嘅。但係咧過程咧又要打佢啦。令到佢裏邊啲空氣走咗出嚟，咁你食起身咧，呢個魚皮餃咧就好爽口㗎啦。咁啊，以前傳統嘅做法咧，魚皮餃咧仲會豬肉啦，肯定會有啦，而家都有蝦仁啦、臘鴨肝、馬蹄同埋芝麻肝就少啲啦，依家。但係芝麻同馬蹄係仲會有，但係佢唔會好大粒㗎嚇，佢一定係順德啲人食嘢咧，就比我哋西關嗰啲大少咧。仲細嘅食得，一定要好精緻，更為精緻。咩時間
廚出鳳成啊嘛，冇錯嘅。今日呢個食法咧係用湯煮，夾起身咧都仲係好硬嘅，係咪？嗱，好似阿夫人嗰啲筷子功唔得咧，其實佢係做唔到呢下動作嘅。你可以乾蒸啦，蒸嚟點豉油食，又或者係攞湯煮啦，啱啱咁嘅湯煮啦，同埋煎焗都得嘅。攞啲雞蛋咁樣去過咗個漿，佢再煎焗，仲過癮啊！一定要煎到冰花嘅感覺，同埋最多就係打邊爐啦。打邊爐嘅時候，魚皮餃就係啊，好多嘢都可以冇，蔬菜同埋魚皮餃最緊要嘅。咁至於喜歡邊啲嘅咧，就每個人都唔同。但係魚皮餃同蔬菜咧，就每個人都會喜歡。我細個咧翻過去親戚老家咧食過魚皮餃啊，係真係更腥啲味嚇，同而家比起身。好，另外兩款點心都到咗啦嚇，乾蒸。喂，你睇佢嗰個係咪手工整啊？岩岩慘慘嘅嚇，即係佢好不規則㗎。而家食反而有時呢啲仲受歡迎啊！另外咧仲有餃子，亦都到咗啦。哇，好耐未食過餃子，佢幾好啊！我好怕咧，其實你點嘅時候，我好怕佢煎到好燶啊、好油啊。而家睇上去大家都見到嘅咧，一啲都唔燶同埋一啲都唔油咯。魚皮餃應該就係，不過可能即使所謂嘅預製都唔係話山長水遠啊，去到好多地方攞貨，而係個餐廳自己做，又或者係相熟嘅供應商咁樣，因為始終老闆係順德嘅，咁總會有嘅。同埋咧個魚皮餃咧，其實我覺得都唔係好預製，因為我見到咧佢有啲咧都係好不規則嘅形狀㗎。我一次係會。即係整好咗擺喺廚房。順德嗰個牌子嗰個。哦，係嗰個叫咩牌子啊？唔記得咗啦。順興定乜鬼嘢？咩興咁啊？肉啦，係啦，又光又硬啦。接嚟試下呢個，老婆已經試過，好滿意。因為佢對呢個要求好高，佢亦都係好中意食呢個嘅。係你自己都唔中意食呢個。因為好多地方整咗入邊。裏邊啲肉都可以係嘛？最怕其實我食呢個最怕咧，就其他都冇所謂嘅。最怕就係裏邊嗰個肉咧又有筋啦，又或者好大嚿咁樣。係啊。咁佢其實先要剁開佢先啦。有啲肉，但係你係咬得開。唔係，佢又唔可以剁到散晒嘅喎，剁到好似魚肉燒賣咁又唔得噶噃。變咗豬肉燒賣咯。係啊，嗰個就唔得嘅，一係你直接魚肉燒賣。因為呢一個係手工嘅。都幾好。外邊個皮都有嗰種香味嘅，個皮亦都夠薄。有啲皮係好厚，通常食呢個最好就係一個番禺咧，嗰個叫做番禺賓館好似叫。2、3次。唔記得啦，我記得有一次喺佛山呢邊食又好食。我發覺佛山呢邊。呢啲咧一變咗來貨嘅咧，可能有時就唔好食嘅。做到入邊一粒粒大肉嗰隻，嗰隻唔好食。有時有啲皮太厚。有時啲蝦甩頭甩骨啊咁樣。唔到而家外邊仲落緊雨，睇到啲雲層嘅呢個位置，仲有排落喎。咁唔好講咁多啦，食埋個餃子再講啦，都俾我擺咗好耐嘅啦。不過飲茶係咁嘅啦，飲茶咁，因為你唔使食好急，同埋唔使食好飽，就食得多花款啊嘛。係啊，而且你起碼食到4樣嘢。係啊，今日係4樣嘢。咁你3個餸基本上我哋都食。又係要打包。不過打包翻去再食啊，唔好食嘅。係啊，佢仲要唔係少量打包，係大量打包。係啊，食一半咁樣咯。細份又話唔抵，大份又話打包，好矛盾嘅。有時我哋連菜都唔點㗎。你放喺度盤菜就食2次。食點心就唔同。都幾好，個皮都幾薄。裏邊有肉啦、韭菜啦、馬蹄定係沙葛咧？好新鮮。沙葛應該係。新鮮最緊要。新鮮，個皮又夠薄，幾好。同埋有配豆瓣醬咯。不過今日咧總體幾個點心嚇，
最滿意就係個麵，跟住魚嚟搞。嗰個咩都可以。嗯。嗰個乾蒸。乾蒸，佢好滿意乾蒸。呢個都唔錯，好耐未食過。呢個就正常。呢個咧，我中意佢一點咧就係我驚佢好多油㗎，全部都係油咁樣，又唔會啊。正常咧呢個就。呢個冇咩感覺。度都差唔多。但係乾蒸咧做得好食嘅唔多。咁而家差唔多11點啦，午市又差唔多到啦，我哋仲喺度飲緊茶，都埋單㗎嚇，埋單落去下邊商場行下。而家咧已經係要開始策劃中秋節嘅晚餐㗎啦嚇，咁有咩食咧？喺呢度都好啊，呢啲咁樣係嘛？如果係套餐，就算係咁都冇問題啦。要去到3000幾先至係青嘅。3000幾就有龍蝦。其實佢就係呢個。另外先頭我哋食飽飽啦，係呢個價錢嘅，對得起呢個價錢，對得起，舒服啦，服務又好啦，冷氣又夠啦，啲嘢食亦都唔差㗎，嗰個下限比較高，所以亦都考慮下會唔會中秋節嚟呢度食咧。我哋直接落去買餸啦，好嘛？去超市行下啦，去廁所得嚟啱啦，而家已經係11點㗎啦，陸陸續續又有客人走入去食午市咯，午餐咯，都幾旺㗎。呢度就仲有其他好多餐廳嘅，係客家菜，仲有免費水果添。對比週末咧，事實上而家就梗係冇週末咁火爆㗎啦。但係都餐廳都開得夠足嘅，有探魚啦，又有九毛九啦，有貴州菜啦嚇。之前都帶大家嚟過呢度，不過上次嚟咧好多人好焗㗎。有冇吉鋪啊？唔知嗰個算唔算吉鋪？打網球嘅呢一層基本上都係餐廳嘅，工作餐添喎。一路119蚊，有咁多嘢食。唔係話喎，啲餐廳開始都有人喎，山西菜。廣州人就係咁中意食嘅，啱啱飲完茶啫，呢度又開始飯市啦。真手工嘅喎，係啊，呢度仲有酸湯火鍋。而家好多餐廳咧都係咁樣㗎，佢係會有個半開放式廚房啊。睇見裏邊啲師傅做，一來係為咗證明自己夠衞生啦即係冇花架㗎；第二咧純手工嘛，手工搞。咧再過多2日開學㗎啦咁可能到時就冇咁火爆㗎，係同週末比爭好遠。有一次星期6日。係啊。咪就係上一次嚟咯。對上一次嚟全部錯。基本上好啲咁多，唔係冇咁差嗰啲餐廳都要排隊嘅。唔係啊，係連空氣都唞唔到，好似正街咁啊！係有少少正街嗰種感覺。直情係正街，係想快啲走嘅。即係太多人啦嘅。所以當時就決定就話，下次再嚟咧就唔好夜晚嚟啦。係啦，就唔好夜。就好似而家今日咁樣樣。星期6日嚟。如果唔係啊，趕住你走啊！陸運茶居添，又係熱做點心啦，應該係手工點心。呢啲佢就夠膽寫手工點心，立咗法㗎啦，講咗話一定係要寫出嚟嘅。如果係手工點心，係啊，要俾人睇見㗎。哇，一樣仲係咁多人飲茶㗎喎，喂，你睇下，好中意飲茶喺廣州，所以有觀眾話點解我哋成日已經飲茶，因為真係中意飲茶㗎嘛。即係。有啲我哋咁嘅年紀㗎啦，有啊，先嚟啲客人，係啊，年長少少啦，有啲甚至乎自己一個人啦，可能得翻都嚟飲茶。係嘆下茶咁，唔使食咁飽啊嘛，因為唔似北方人要食咁多㗎嘛，佢都變凍㗎。因為點講啊？其實到老嘅你都係，都係咁。我哋而家咪咁，茶樓係養老㗎啦。又可以同啲老友傾下偈咁樣，係嘛？不過而家少啲啊，好多人都係啊，攞住部手機啊，睇手機。嗱，我哋坐喺我哋隔離嗰個阿伯，
叔叔，唔好講阿伯啦，叔叔都係一支公，一支公啫嘛。睇手機。係啊，叫一個點心。點心。又或者隔離後邊嘅姨叫兩個點心咁樣，跟住排骨飯。隔離我嘅左邊嗰兩位都係啦，應該似我哋差唔多大幾年咧，睇怕都係。我哋差唔多年。咁咪一盅兩件，佢又叫得點心多啲嘅，係咪呢層啊？我哋繼續行啦。再嚟仲有先頭咪講過停車呢個 topic 嘅，喺呢度啊停車亦都係非常便宜㗎，佢唔會話有好多好複雜嘅設計。總之你喺度使咗錢，咁咧佢就會將你嘅數據記落去。然之後咧，無論你係用乜嘢電子支付方式都好啦，佢就幫你積分。一積完分咧，咁積分就可以換停車。仲要係咁嘅喎，停車你出門口嗰陣咧，佢就自動計分嘅，好方便嘅。係啊，諗唔到呢個商場其實咁樣做得幾好啊！同埋個老闆喺邊度嘅話，你查過係廣州嘅，係估唔到喎。係啊，佢唔係外省啊，或者甚至乎外地。喺廣佛周邊嘅。即係係啦，廣佛周邊為主，白雲區都有，白雲區。呢度都係白雲區。呢度都係白雲區，但係呢個廣佛嘅白雲區。廣岐。搶晒加州廣場嗰啲生意啊！即係反正都係邊邊嘅。咁同埋咧，平時係睇社交媒體啊，經常都會見得到嘅，又好少咁樣嚟啊！好多人咧都係為咗個超市嚟嘅啫。佢哋有一個比較有趣嘅説法啦，叫窮鬼天堂，即係咩意思咧？8點鐘之後打折，個力度非常駭人聽聞嘅。不過我哋就講唔到嘅。中屋啊正啊，冇錯。8點零。嗱，一早啊已經嚟濕停㗎啦嚇。你今日飲茶，所以就有3個鐘頭免費停車。但係假設我唔係飲茶先啦嚇，冇嗰個免費停車。先頭我哋飲茶咧，嗰90幾蚊即刻就見到佢個分。咁佢就唔使係你係又要掃啊，又話要撳乜嘢啊？喂，長者唔識㗎嘛。16蚊個鐘。係啊。喂，真係仲貴過嗰餐茶錢啊！冇錯啦。冇錯啦。你一出去嘅時候咧，如果要俾錢嘅，咁我咪即刻用積分抵扣咯，好抵啊！譬如你食餐飯咁樣，咁你咪真係啲人都話仲貴過食飯，即係食個麵咯。嗱，食個麵咁又話貴過停車，咁真係冇數為啊！停車費，嗰個叫紙巾費。係嗱，48積分，即係48蚊，你就可以停車1個鐘。其實真係好抵，好似先頭咁樣樣。我哋食咗90幾蚊，其實佢已經可以免2個鐘頭㗎啦。咁當然啦，係因為茶樓飲茶佢免咗3個鐘，咁啊嗰個係另當別論嘅。如果喺超市度買幾多，買30-40蚊又得㗎啦嚇。哦，應該係上邊行啊。幫嘅菜都有，原來燒肉拉都開埋啦，好啊呢個啊，唔係淨係外省菜，唔記得咯。不過係嗰啲原先咧以為全部都係呢啲啊咁樣噶嘛，喂，不過其實呢個都幾好㗎。咪上次喺福建食嗰啲咯，嗰啲唔係呢個牌子，但係其實都係咁嘅形式㗎啦，又係咁光猛，係咪？海鮮自助啊嘛，我仲有電影院啊，我哋。喺嗰度入去超市啊！壽司又有喎。仲有壽司邊度啊？哦係喎，呢個回轉壽司，你連萬歲都有添，呢個牌子都好出名嘅。幾多嘢食？咦？個超市喺邊啊？個超市喺前邊轉過去咪得啦。啲細節再慢慢睇啊！原來咧，月保只需要500蚊嘅。因為呢度100三。係500一個好合理嘅價錢。好合理。係。人哋深圳都係200。係。300，深圳200-300都有。15蚊9。唔係，你可以零食㗎。我食唔到咁多。食唔到咁多，你買個細咯。你如果想食就買。我唔想食，我唔係咁中意到咁凄涼嘅啫。加之你唔食，你睇你絕對冇辦法忍得住嘅，你睇見我食。雖然唔係好抵，對過好過啦，係嘛？嗱，買個梨啊，已經係過咗11點㗎啦。咁啊，商場嘅人梗係越嚟越多，咁啊，但係特價時段係唔會有㗎。依家係傍晚8點之後先至係特價時段，好似吉之島咁嘅咯。市場都係呢個價。市場都係呢個價。咁我買啲窮鬼超市。係啊，窮鬼天堂，唔好講超市。6蚊脆梨。仲要咁喎，超市市場咧。就即係都俾揀，不過咧就冇咁舒服揀得。呢度有冷氣，又積分咁樣樣。哇！你睇呢個紅色
朋友嚟到呢度特別開心，哇！開心到啲青紅脆梨呢個叫，我老婆係要買啲黃嘅，咁啊揀下啲冇爛嘅咁係嘅。即係生華梨會酸啲。酸啲，但係如果你係食得酸，其實生華梨係鮮味啲。哦。就咁咯。蟠桃之前我哋買過，唔使晒佢係咯，得唔得㗎？得㗎。但係總之就好食啊！我哋之前買過，琴晚食過，好食。咁啊，橙都可以，而家橙都開始食得㗎啦。西瓜。唔食西瓜啦，食咗幾日西瓜啦。啊，橙或者香蕉都得，唔好再西瓜啦。又冇話市場特價咁平嘅，但係新鮮啲咁多。冇龍津路咁平。但係冇龍津路係特平，佢係特價收市時段。龍津路1蚊。呢度3蚊，啊可以慢慢揀。早市啊，梗係冇咁多特價㗎啦，好正常嘅。吊住喺度賣。香蕉係要吊住嘅。係啊，香蕉要吊住，咪會砸爛㗎嘛，係嘛？係啊。都有啦嚇，叫做鋥律，福建嘅9蚊一斤。唔好買住。唔好買住啱新上市新上市我怕冇咁佢有一啲咧靚，混咗一啲舊混咗上年嘅。年嘅怕佢遲啲先。因為你要去到85嘅過後。係啦，前後咧係啊等多半個月咧。係啊，因為怕混咗上年啊。因為呢啲嘢一年一做嘅，係剩翻嗰啲全部入冷庫，同蘋果係一樣。福建啊，福建出嘅，氧化好啊！我哋好少食呢個。唔係啊，呢啲菜咧包住啊，一個椰菜，呢個就紫嘅，有一隻唔紫嘅，乾淨啲嘅。哦。而家唔係話嗰啲人浸藥水嘅。哦，呢啲點浸都冇用。你浸唔到落去啊！呢啲佢本身都係乾淨㗎嘛。係。佢包到咁冚，你浸乜鬼啫？好。喺呢度咧都好國際化喎，真係估唔到㗎。反而翻到環市路會仲少，有南亞裔㗎啦，有非裔㗎啦，同埋仲有白人㗎，係真係㗎，係啊嗱，咁大家見到㗎，同埋我唔係第一次見到㗎，都幾多非裔㗎呢度。你見到啲薯仔好平，因為薯仔嘅番茄1.9喺你哋嗰度有幾錢咯？都話呢一個係窮鬼天堂啊嘛，仲而家未有特價，因為特價仲得人驚，仲平過市場啊！呢啲人唔會上超市買㗎，我哋同埋咧呢啲咧，即係只要你唔好太離譜咧，唔係喎，我成日去擺一段時間都得嘅。網上買嘅通常冇咁靚係嘛？都有。讓你可以慢慢揀啊嘛。係啊，有啲沙，有啲沙。即係可以做主食添。啲鬼佬咪做主食咯。咁啊係。咁啊食又一餐。原先咧又話唔係好多嘢買啊，行下行下又好多。你話我哋上次去過Walmart 啦，嗰啲菜都唔得。係。好似呢啲咁啊，又買咗幾多？係啊，有啲新鮮啊！上次 Walmart 啊，貴都唔單止唔新鮮。買越多又越買越多，真係抵買嘅。係啊，嗱你睇，又買咗肉啦，月餅有㗎啦，而家已經，因為仲有1個月就8月15啦嘛，都係買咗啲肉。呢個幾錢啊？咁大袋嘅咧？係啊，10蚊一斤。20蚊使咗呢度。上次係咁，上次佢冇咩嘢買，行下算㗎啦咁樣。濕紙巾啊，我要嚟買。其實我今日係嚟買濕紙巾嘅。買啊咁多煲都抵嘅，通常抵先至買咁多嘅。餅都有啦嚇。廣州酒家啱啱好1個月，1個月之後就係中秋節啦，就係呢個價錢啦。雙黃白蓮蓉149。咁啊，美心咧就200幾咯，係啊，300蚊有找，哇！呢個價錢咯，我都算可以嘅咯噃，呢個價錢係啊，仲有榮華199，可以啊嚇，美心272，啱喺三冇睇嘅，雙黃白蓮蓉。都要280咯噃，呢個榮華，哇！呢度238啊，抵過上山冇買啦嚇。榮華呢度199，呢個係雙黃白蓮蓉咯。嗰個大隻啲嘅呢個大隻啲，個盒靚啲嘅。送禮個牌子到就得㗎啦，啱。生嘅喎，唔係雪凍咗嗰種咯喎，88蚊一隻。係啊。
88。尋日我哋睇一個汽車節目，係啊，去阿拉斯加拍嗰啲汽車廣告。係阿拉斯加食帝王蟹，係又係200蚊人民幣一斤。一隻腳嘅，一隻腳啊！哇，係一隻腳嘅。200蚊，呢度200蚊一斤，即係仲平過阿拉斯加。佢當地人話嗰度係冇人會食啦，即係冇咁大市場啦，冇加工存儲銷售都冇，淨係打撈咗上嚟就係剩咗2隻喎喺個倉底嗰度。就出口。係啦。但係出口咧就嚟到中國嗰啲自助餐咧，係啦。好食。但係呢個咁喎，209蚊係一斤。仲要係生嘅。係一斤人民幣。生嘅。佢嗰度係一條腳㗎。佢一條腳，但係自助餐上面食嗰啲一條腳，因為嗰啲係雪藏嘅，放得太耐唔好食。雪藏嘅，因為俾你都唔食，我寧願食隻沙蝦嗰個，冇鮮味啊。係啊，因為我哋食過。仲要一攞鬼咁多，你記唔記得？但係呢啲係生㗎嚇，呢啲係生嘅。生嘅就200。不過會唔會嗰個老議員咧就唔知啦。但唔係啊，你可以攞㗎，你可以叫阿哥哥嚟啊，我就要嗰隻咁都得㗎，係咪？一稱咁咪1500蚊咁咪1500蚊咯。嗱，咁啊就係產處罪處，因為佢出口晒嚟中國，咁你咪當地咪貴晒咯。係。我哋最大消費市場啊，所以咪就係賣得到咁平，14億人有1% 食都不得之了啦，咁解啫嘛。中國係比印度強勁啲㗎，對於食嘅嘢。冇錯，印度跳舞啊叻過我哋嘅。肉啊！都係運嚟中國。係啊。唔係印度唔食牛㗎嘛係。係啦，佢哋又唔食。係啊，印度唔食牛嘅。咪窮鬼天堂啊！冇打折啊，101蚊啊！其實仲有10蚊優惠券我冇用嘅，留翻嚟停車啊！咁大堆，其實最主要就係牛豬肉㗎嘛，其他嗰啲好平嘅啫。各樣嘅水果啊，乜都有，用品嘅都有。係啊，香蕉你就係肉啊20蚊買咗，牛肉38蚊，其他嗰啲係11蚊、10蚊嚇，火龍果9蚊8毫8，唔係話10蚊嘅咩？你買101蚊又可以停車2個鐘啊？點解唔嚟啫？你如果喺正街咁，你睇下。正街打車仲平過。係啊，打車。上次啊，去白鵝潭咋。係啊。嗰次啊，同阿爸阿媽。太古里係12蚊個鐘咋。已經平咗啦。如果天河嘅16蚊個鐘。係啊。咪就係。呢度啊平啊，真係。所以咧停車咧對於廣州人嚟講係一個好緊要嘅好緊要。嗱你4個鐘咁樣，咁你16蚊個鐘你計啦。我哋嚟咗差唔多3個鐘㗎啦嚇。咁你如果係16蚊咁，你40幾648 3個18係咯，48蚊50蚊，50蚊咁你半車嘢啦，嗰啲肉咯咪50蚊咯嚇。全中國最貴廣州。係啊，中國大陸最貴應該係廣州。直情係啊，唔係應該。而且唔係淨係1、2個位嗰種咯。廣州咁貴啊，冇錯。可以推埋。好，已經係12點㗎啦嚇，開始旺啊。如果你哋即係想行得舒服，就1至5個。哇！星期6日嚟你又當呢度係正街。大家有冇去過正街？咧就好似正街咁。係啊。而家仲有餐廳啦。上次我嚟到啊，覺得冇氣唞啊，啲空調都唔夠咁啊。係啊。而家就好行好多。不過佢呢度咧好有趣喎，佢個車仔可以推埋落去停車場㗎嚇。但係又有專門嘅通道嘅咯，咁啊前邊落去。咁啊嚟到呢度飲唔飲茶一回事啊！超市買完咁梗係食啲嘢㗎啦，你下食幾百蚊落樓又唔掂嘅，都係呢啲小食。幾十蚊啊，咁樣食餐飽嘅，買杯奶茶。係啊，咁你20-30蚊食個飯，或者10零蚊食個飯。10零蚊咁帶埋啲小朋友嚟20蚊，係咪？咁啊開心㗎，唔係一使又話1000幾百咁攞命嘅。工資啊！仲有工資添啊，5000。工資咧嗱，我做過服務業啊，有經驗，我話到俾你聽。點解？喂，5000好似都幾高嘅喎嚇，係咪？大家睇唔睇見？其實咧，佢係一個人事同財務嘅一個小心思嚟㗎。因為通常做啲崗位咧，都係要開 OT 㗎。咁我哋計工資係21.75天㗎嚇，呢個係一個指標嚟㗎。
咁啊一個財務計啊或者人事計工資嘅指標嚟嘅。咁佢會攤分到，如果你一個月翻足先頭睇休2日啊嘛，係咪？咁一日做12個鐘咁先算咯，嗬。喺呢個前提之下咧嘅時薪就啱啱好，就係乘翻21.75斤，O 啲錢，咁就係5500㗎啦。佢就唔係話哇好高工資喎，5500仲有 O 啲錢，唔好意思，其實係冇㗎，係啊。不過其實其他地方都係咁嘅，嗱好啦，咁我哋都翻去啦嚇。今日又食咗個咁靚嘅早茶，飲咗個咁靚嘅早茶。嗱，你睇啱先飲早茶，全部啲即係退咗休或者咩都係咁樣嘅啦。冇錯。菜平平呢個龍津路平過，但係嗰度又熱啦，又逼傑啦，龍津路嗰個地下，龍津路嗰個地下仲係清朝嘅，可能係凹凹凸凸一氹水，仲要嗰個蓋一踩落去咧，佢就會擠翻啲水出嚟。天然水跡，得意嘢，諗起都刺激。但係又平啦。係，但係唔係，其實秋涼去係好嘅，落雨就最好唔好去龍津路啦。都冇乜所謂，最主要睇下方唔方便。係，着對洞鞋去咯。咪有時你行開食開，行開去咁啊買2個瓜咁啊都不妨嘅。但係你好似今日咁又咁多嘢買就唔會啦。要買咁多就唔會咯。嚟商場嘅首選啊金箔啦，我哋。但係上次去嗰個沃爾瑪都買唔到啦。係啊，Walmart都買唔到咁多。冇啲冬瓜啊，好舊好殘。我邊仲落緊雨喎，睇嚟呢場雨仲有排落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翻屋企啦嚇，咁而家都記得㗎啦，要行呢個位。如果行喺左邊咧，上高速嘅，就上高速嘅，雖然唔使錢。上次以為哇，但係嗰邊咧，即係廣清嗰個收費站好多人。係啊。呢度仲有吉子水晶酒店。喂，呢度就好行好多嘅。哦，呢度都係華住會嗰邊。冇錯。吉子水晶。嗱喺前邊睇唔睇到？嗰啲橙嗰啲點？嗰啲桔子味嘅，好食啊！嗰啲糖。環州3路，我哋喺係嘛？係啦。先。呢度出去啊嘛，係嘛？係啩？係嘅，係啊。環州3路我都記得啦，唔使係啊，直頭係啊。都幾大啊停車場。唔係喎，要喺嗰個位出嘅喎。停車場好大啊！幾大個停車場？係啊。超大型啊！係。所以停車免費咪好咯嗱。冇錯，喺嗰個後出嘅，係挨住個商場一路個邊行㗎嘛。呢度仲有停車位嘅。有部港車先啊。澳門車搭牌嘅港車應該係。喺呢度好多人居住嘅，嚟到中午送餐啊，各種要開工㗎啦。開工嗰啲全部去晒天河啦。唔係呢度都有啲寫字樓嘅，因為佢有佢嘅產業㗎嘛。直播嗰啲咯。直播嗰啲天河佢哋承擔不了仲有高租金。跨境電商。係。因為我有個親戚就喺呢邊做。即係老細就做跨境電商。跨境電商。咁佢哋呢度咧先頭停車啊，我講今集都係講停車㗎個 topic，就係呢度啦。咁佢自動記咗你嘅車牌咧，咁啊直接過咁就報得㗎啦。嗱，你睇上邊嗰啲公寓啊，呢啲公寓啊最啱嗰啲僆仔㗎啦。嗱咁啊直接自己嘅扣分，即係佢有積分嘅就扣，咁樣啊出㗎咯，好方便啊，係啊，右邊。好多汕頭菜，係好多，同埋有幾個茶餐廳呢邊都幾好。如果要落地下停車場喺呢度落去咯，不過我哋唔中意佢呢個地下停車場。呢邊係咁樣啦，呢邊都係一啲街區咁樣開個停車場，電雞啊停呢度，上邊就係公寓。但係就有個小遺憾就係一定係會塞車㗎啦，即係冇辦法㗎啦。
出去嘅時候或者入嚟嘅時候。哇！好密嘅呢邊住人。梗係啦，就係因為點撐得起個超市啊？係啊，個大商場啊。係啊，係幾年輕化嘅。係啊，因為佢嗰啲公寓咧，咁你有啲千零蚊一個月咁樣係嘛？冇錯。咁啲後生仔又中意呢一種。係啊，嗱你睇下呢度又起緊啦，係咪？另一個好多都係合租嘅，唔係好多都係合租。如果咧喺金沙洲同埋千燈湖之間選擇咧，我覺得啊，如果你係躺平嘅，就金沙洲好。但係如果係仲要開工嘅，仲要揾食嘅，都唔係。千燈湖有千燈湖嘅，除非你喺千燈湖嗰度，即係你要睇下你工作喺邊度咯。因為如果你係譬如你喺千燈湖去天河咁樣，其實都有啲遠。唔係，應該係咁講，係千燈湖唔係非常適合躺平，呢度就好適合躺平，相對會休閒啲啊，我就覺得咁啦。開部車啊，即係你又唔係降低生活質素啊，唔係咁嘅意思喎。生活質素梗係千燈湖好啦。千燈湖好啊嘛。大佬，嗰邊車都冇咁多啦，可以喺樓下踩部電雞，開下車踩下單車啦。咁係都得。即係嗰個城市規劃靚啲咯。係，咁啊係，嗰度係靚啲嘅會再。因為你呢度就係白雲區。笪地仲係唔係好平嘅。係啦。仲會好多窿。但係千燈湖咧係人哋佛山嘅珠江新城。哦，直頭廣東省內都已經係做得比較優秀。係啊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即係如果你話一定要嚟廣州近咁，梗係呢度啦。哇！不過呢度咧就燉啲啦，真係，好似越野咁，要慢慢開咯，係。咁啊好啦，接落嚟進入塞車路段啦，轉左嗰度。呢度就翻去市區嘅其中一條呢條公路啦。上橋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經由呢度翻去內環路。根據地圖軟件顯示啊，要塞車13分鐘。成個金沙洲就係最塞車呢度。冇錯。因為就係離開島啦。係啦，同埋佢突然間收窄啊，各種原因啦。離開島啦。金沙洲有3條路嘅啫。3條橋。最塞應該會唔會呢度咧？都未必。應該係。應該係啊。但係最近市區又係呢度。仲有一條就係連黃旗㗎啦。一條係連嗰個中山八係嘛？唔係珠島花園。珠島花園。唔係嗰個叫珠島花園嗰邊叫咩？大坦沙㗎啦。大坦沙。嗰個又係島嚟嘅，島連島。因為呢度去翻陸地啦。冇錯。就過翻去東風路內環路啦。嗱，喺度開始搞啲公司咁啊，呢邊。開始有啲產業寫字樓咁咯。有商場你睇嗱，呢度有商場。呢個商場近地鐵喎嗱。係。不過未開。係。呢度係要交替通行嘅，唔交替上邊係影相嘅。呢邊係粵 A 粵 E。好多人住呢邊，住得呢邊又有車。你實買車㗎啦呢邊，停車費又平。所以咧，每次我哋翻去咧，就係金沙洲係最塞車。冇錯。但係你停車又平嘅啫。係啦，咁我換嚟代價就係300-500咁咯，市區1300已經好似好平。係啊。咁咯，就係咁嘅原因。一個月都大話慳成1000銀啊，淨係個停車。慳成1000銀真係差好。係啊。其實市區真係太貴啦。係啊。人哋深圳都係300蚊一個月。我哋喺前面再加個1字。係啊，嗱，大塞車啦，上到橋仲有一塞啊！我哋淨係過咗2分鐘嘅。上次喺金沙洲食嗰個燒雞正啊！係啊。你哋可以睇翻前，可能都1個月前。1個月前啦，大概。有一集，哇！嗰個燒雞真係不得了，喺金沙洲食嘅。嗰個係我嫂介紹嘅。佢話金沙洲啊，燒雞好食。哇！佢呢盞燈好有趣喎〜10秒啊放，10秒啊放咁嘅啦又。
個個都係八仙過海各顯神通㗎啦，嚟到呢度就。然後電雞啦，行人就冇嘅。嗱，你阿叔叔幾勁，相信佢後生嗰手單車都好叻㗎啦。跟住又咬住支煙仔嘅又有啦嚇。嘿，嗱咁你就係得一條橋啦。係啊。仲要計埋電雞。係啊。不過電雞就唔係。電雞會行入去嘅。係佢旁邊仲有一個推上去嘅電雞㗎。對。嗱就係咁啦，點解會塞車咧？其實係唔知點解，因為車流量比較大，同埋窄咯。雙向八車道你睇下塞唔塞？係。好似天河咁。天河咁樣。天河十車道都塞㗎。係啊，十車道啊。十車道都塞㗎天河。係。嗱，你而家都真係八車道啦。係啊。要雙向16車道先得發喎。16車道。填咗個缸咁咪得。而家都6車道㗎啦。嗱，差唔多落橋啦，落橋就冇咁塞啦，通啲。但係其實你喺對面望過嚟有啲車密到咩㗎？好似我哋嚟嗰陣咁咯。係啊。密麻。依度係從來都係咁密㗎啲車。好多人住金沙洲㗎啦，我都話。係啊。因為佢金沙洲嗰啲屋咧又靚啊。又望光啦，咁又比市區平啦。停車又平啦。又平啦，所以佢有佢嘅優勢㗎。係啦，咁所以你就願唔願意塞呢一段咯？就係啊，就係唯一就係個壞處就係塞車咯。就係咁啊！每一次出去你都係要咁樣。每一次你都要塞車。其實已經唔算好離譜啦，今日。係啊，我見過更離譜。稍為過一過嚟呢邊咧，樓價又貴1倍嘅啫。係。停車又貴1倍嘅啫。係。可能唔止啊！而且啲屋仲要冇咁靚添嘛，寒酸好多啊！你如果稍為新屋嘅咧，貴都唔止1倍啊，貴3倍咁你啊，係就係咁啦。咁就睇你點揀啦。真係睇你點揀啊！仲要喎，金沙洲嗰邊啊，即係車牌又唔限行噶嘛。係啊，嗰邊仲可以有共開電雞又得，共享電雞嗰邊仲有。嗱咁你翻嚟呢邊，你就算好似前面富力嗰啲二手都貴過佢啊。係啊。嗰啲好舊嗰啲都，哇！好似啲雨越流越大添喎。好啦，我哋翻去啦嚇，未停過啲雨。